先睇工商銀行嘅陰陽燭日線圖點樣轉趨激烈呢？嗱，望一望啦，過去1、2、3個交易日我哋都係錄低陰燭嘅。今日咧呢一支係陽陰咧，開市位就4.14，收市位4.14，係十字體啊，十字體咁冇出現上升裂口，所以就唔係十字星，係十字體。咁十字體就話開市有嗰個位，收市有嗰個位，仲唔係好大增持轉趨激烈。咁你望一望上面有手有腳係嘛？咁呢個第一樣嘢，最重要我唔係睇一樣嘢，最重要係睇個成交，好大雙方實力咁接近。都可以錄得倍增的成交，咁仲唔係激烈啊？同埋收市位咧，4.14就緊緊守喺呢個五天平均線4.13-4上邊。咁好在五天平均線高過20天，20天高過50天嘅平均線啦。咁整體平均線分配形勢啊，都仲係顯著利好嘅。啊，呢度睇咁多係利好嘅，但我係不排除尋日高位已經見咗短期頂嘅可能性啊。咁OBV 亦都係轉差嘅。都跌得幾急下嘅呢下，輔助分析指標 DMI 咧就仲係利好嘅，正 DI 高過負 DI 嗱，呢個都簡略地講咗工商銀行嘅形勢，你望到短期咧係反覆上升嘅，咁由呢個3.36升上嚟，但係就開始有少少回軟，所以我只能話佢好淡增持轉趨激烈，我冇講過佢轉淡，亦都甚至乎冇講過佢明顯轉弱。曾經是企喺保利交通道頂部上面，我跟你數數啊，收市位1、2、3、4、5、6個交易之後，價位股價翻返保利交通道喺第7交易裏邊收啦。咁啊，尋日曾經試過又上一翻上去4.2，創短期升浪新高，即係咪由呢個數咧3.36啊，11月1號低位升上嘅新高。可惜咧，今日又落翻翻嚟，咁啊，睇嚟咧要保利交通道。頂部喺今個禮拜餘下時間都會係一個好大嘅阻力嚟嘅。五個主技術分析指標咧 ，STC 同佢嘅五天平均線咧就黐埋一嚿，咁啊叫做緊緊利好。STC percent K percent D 又係黐埋一嚿，亦都係緊緊利好。嗱，嚴格嚟講咧，仲係顯著向好嘅。但係當呢兩個轉淡咧，就會立即變成偏淡偏好噶啦。咁就回試低位嘅機會就大啦。就輔助分析指標剛才都講過啦，係利好嘅。我哋睇下，試下呢個度先，穿咗嘅係嘛？穿咗點啊？今朝教嘅啦，改呢度睇。呢個咧係重要支持位，短期就到呢個啦，就另一條上升軌，我哋就睇呢條先啦。呢條上升軌支持。好明顯睇條上升軌之前，係咪啊？咁要睇住就我睇下先。如果我呢個畫個上升通道咧，都係咁畫啦，推咗最高嗰點，差唔多到嘅其實啊，唔怪之跌落嚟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就短期形勢啦，短期形勢就如果再跌嘅咧，我係用波浪理論嘅神奇數字計一計。可以跌幾多呢？咁最近呢個短期升浪起點就係3.75啦，即係12月20號低位啦，就衝咗上。如果4.2，即係尋日高位已經係見咗頂啦，要回落啦，0.382倍就好正常嘅回落，就係4.028。如果情況轉差，就要睇0.5倍、0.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啦。分別3.97.5，從3.92.2嘅，咁就希望守到4.028附近咧，守到嘅機會都大嘅。即係睇個形勢圖表，形勢都大嘅。就算呢兩個轉淡咗，都守到，守一陣再上嘅機會大噶。咁另外就呢個高位有支持啦。前面3.93，11月30號高位，3.93亦都有支持。好啦，咁睇完短期之後咧，好快手睇睇中期同長期形勢。夜晚通常可能唔講中期長期嘅，不過係咁依講講五個主要技術分析指標啦，形勢都係利好嘅，咁所以咧係向好嘅，顯著向好嘅。